法制方面一定會改動，明白，而且要盡快改動。因為依家如果你睇翻施政報告嘅話，咁係我哋基本上就係話今年即係創業嘅朋友啦，又翻返，如果你想做低空經濟嘅 business model 嘅話，今年年尾咧就要 submit 你嘅 application 㗎啦。咁下年年初你就會做沙盤嘅試驗測試㗎。係，不過呢個咁樣送嘅話，你落18區都有一個啦，其實都係解決咗，譬如話我真係揾啲貨送貨俾我，訂咗啲快手版，你邊個喺邊度送過嚟嘅，咁就得啦。咁但係即係更加多人應用嗰啲真係外賣啊嘛，即係外賣其實我唔會喺我條門我會跟蹤我，但係我條門都係落翻隔離條村嘅啫。咁其實呢樣嘢唔係好除非唔係嗱，你Laurie 你講咗一個重點啊，點解要用 drone 嚟到係送食物？就係因為譬如我突然間好想食新鮮燒鵝，要脆皮，哇！咁我真係要 within 嗰幾分鐘你要送到。因為如果你正常嚟講，我自己可能譬如話住港島區咁先算，突然間想食新鮮燒鵝，嚟到都淋晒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其實有賣點嘅。問題就係話究竟嗰個 economic model 同埋法制方面能唔能夠做到一個平衡？做到平衡嘅話，啲人係願意俾個 premium，係去食新鮮嘅新鮮燒鵝。過境過嚟買外賣嗰啲人，有認真係喎。如果個波打可以解決得到，我可以訂深圳嘅泰爾酸菜魚翻嚟喺嗰度送過嚟。未來將會一個幾翻天覆地嘅。係咯，因為技術上完全可行㗎嘛。深圳我訂個潮州火鍋牛肉，香港都食唔到嘅，我想訂翻嚟，香港啲鋪執得㗎喎，因為人哋平好多，係咪咁理解？某程度上係因為以前你嗰啲民生區嗰啲小店咧，係因為落街方便啊嘛。但係如果假設啦，可以喺屋企嘅露台嗰度做一個 delivery point 嘅話，哇！不過你好專業嘢咩？佢嚟到我棟樓樓下嗰大堂都咧，我將我回數咧，嗱我開咗放煙花啦，討論咗呢個送貨啦。咁大廈維修方面點樣睇啊？大廈維修就絕對有潛能嘅，所以又係翻返去法制嗰個安全性問題啦。因為我哋香港太多太密集啦，咁所以有時你話淨係做嗰啲大廈管理工程咧，就雖然而家有吊船啦，但係就非常之危險啊嘛。咁所以低空經濟絕對係幫到呢個法則，但係問題就係法制方面一定係要有所調整啦。調整得嚟咧，亦都係要本身嗰個無人機嗰度